繁華嘅鬧市，聽住急速嘅節奏，間唔時都需要 relax 下嘅。不過原來 relax 都有聲聽嘅喎。今日我就帶大家嚟到觀塘呢一度，體驗一種聽得見嘅舞蹈，睇得見嘅聲音。郭偉傑 Ken 香港專業踢踏舞者，2008年成立舞蹈團，團隊創立咗踢踏舞節，同世界各地嘅舞者交流，同時亦都將踢踏舞帶入社區。跳踢踏舞最緊要就係對鞋啊，喺個鞋底度加啲金屬片，搭喺個台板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做唔同嘅節奏出嚟。等我着翻對鞋，揾阿 Ken Sir 請教下先。Ken Sir 鞋我都着好啦，係咪咁跳？係咪咁跳？唔係，我哋先做少少熱身先。係啊，咁我哋咧跳 tap 咧一定要彎膝頭哥喎，因為要同個地下 hit 個地下，令到佢發聲。咁所以我哋其實好似要有個彈弓，有個彈性去保護隻腳。咁我哋先學下點樣用腳踭去發聲先啦。heel change 我哋叫做係啦。咁我哋右腳咁樣右左右左，前面啦，我哋前面嗰塊貼片我哋叫 ball change。step 啦，我哋叫 step， 要轉重心喎，淨用腳掌咁樣行路咁樣原地行。stem， 咁我哋就將我哋腳掌同腳踭都一齊揼落地。咁我哋將佢加埋一齊做。One two ready go，one two 後彎膝頭哥，5 6號 ball change and 1 2 3 4 5 6好嘅 step。And step 2 3 4，食好最尾 stand and 1 2 3 4 5 6 7 8，咁準備啱啱我哋熱完身啦，咁我見你都做得幾好，咁我哋不如學啲難啲嘅，咁我哋學一個組合啦，我哋好似打鼓啲 jazz 嗰啲鼓咁樣，我哋個節奏係 boom 打打咚咚打 boom 打咚咚咚咚。係啦 ，ready and now boom， 8 and boom， 8， 係啦，我哋放鬆少少啊，膝頭哥，係啦，我哋放鬆啲做，係啦，我哋要感覺嗰個節奏個 groove， 係啦。Ken Sir， 我知你讀書嘅時候咧主修舞蹈啦，點解你會揀咗 tap dance 嚟發展嘅？踢踏舞咧本身係一個可以用隻腳去發聲啦，可以做一個節奏或者旋律啦。因為其他舞蹈咧，可能你一定要播音樂啊，跟住個音樂去跳啊。但係我踢踏舞咧，我可以自己用我隻腳，用啲鐵片去做一啲節奏去發聲，好似打鼓咁樣。咁所以我就好中意踢踏舞啦。得呢下咧，好似有一下好似係火箭發射咁樣咧，彈起要搶白係要你跳下，係要彈起咗下。哦，俾少少力咁樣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學最後一個巴啦，第4個巴。咁咧，我哋會做一個我哋 tap 都會成日常做嘅一個動作。第一下聲係右腳，第二下聲係左腳，係 step step， 係我哋右左。係啦，之後咧第3同第4下聲係腳踭，右左，睇前一下 stem， stem 完之後我哋拍一下。係啦，拍完之後我哋就行我哋左腳踩一步，跟住踢右腳，係啊，擺個 pose， 係啦。踢踏舞比起其他嘅舞蹈，即係我覺得有個好大嘅分別。我左右係一個重心啦，前後呢個重心都好重要㗎。係冇錯。即係我一落咗呢個右腳嘅腳尖咧，咁我就好難會即係踢起左腳，或者有其他動作就呢個就要協調得。因為始終我哋好似 percussion 嘅一個樂器咁樣，只不過我哋用腳去發聲。有冇啲咩 tips 俾我啊？我覺得放鬆咯。頭先我一講話放鬆，或者個重心轉移要着重翻幾時前幾時後，咁你呢個都有諗到嘅。咁對你去即係掌握個動作都會快啲。Ken Sir， 頭先你教咗我一個4個小節啦，咁你覺得我跳成點啊？同你傾偈嘅時候，你就話你冇學過跳舞啦，咁但係你個節奏感或者你個腳嗰個，即係你去學呢個動作，你都學得好快咯，有天分。